大家好，歡迎我嘅節目，我係潘俊豪。你哋好 ，Facebook 同埋 YouTube Channel 大家好，歡迎我哋嘅潘俊豪嘅節目嚟一個 Facebook，你哋好。例如咧，成日傾下偈或者留言問下咩嘢啊，可以問啦啊。今日講啲咩咧？我諗住而家環保的士係咪講得咁流行？而家香港多咗啲不同類型嘅的士喺港九新界行緊，係咪我哋香港啲港九新界係咪行緊新的士咧？我又唔明啦啊！今日講啲咩咧？我哋講下啦，例如係好用係啊，未做之前要做呢個先啦，係啦，同埋咁嘅。好，我哋翻嚟呢個啦，係。我哋今日主題係呢個Tommy 的士啊，嚟自豐田啊，係啊，佢環保出咗個環保的士啊，佢有啲咩咧啊？大家係整翻俾大家，然後睇下先。好啦。未開霸之前講咩咧？講圖影啫。一個就維港，一個咧啱啱整咗做科學園嘅，真係維港加科學園係咪咁笑咧？好，講車，開始啦我哋。好。而家係電動嘅豐田、本田係 Toyota 四人嘅電動的士啊，係啦。早排已經買咗呢部，後期先買一部藍色嘅大嶼山的士，我暫時唔入啦啊！見到市區同新界已經夠啦啊！的士點樣咧？好似開中間，個個都有開中間度換呢度啊嘛，好似係啊。嗰邊係樓啊嘛，係啊，呢個係樓啊嘛，電動嘅就係呢度啊嘛，係咯，冇錯。而家香港會有啦，呢啲係入油電動油嚟嘅，係啦。好啦，兩架的士已經我面前喺度啦，啊，佢有水波倒後鏡啊。依家都係有水波頭後鏡嚟嘅，係啦，前轆後轆啊，我哋夾翻全部嗰度先，好繼續。哎呀，瞓低咗，真係跌埋，唔一樣成呢個威要嘅，好繼續，掂晒，好繼續講呢樣嘢的士先啦。嗱，依家係市區紅色，係啦。車餅就係冇後邊嗰個，點解？我都唔明，但係冇後邊的士係咪咁過癮咧？嚇，係都唔知啊，咁嘅，好，轉翻好俾佢先啊，好調晒，咁嘅，豐田喎原來。係啦，但係冇呢個咁嘅味啊，係啊，冇錯。好啦，咁啦，就睇完啦，跟住輪到新界的啦，係啦，咁嘅喎，有水波道後鏡，冇一樣，你尾嗰個係冇嘅。就係咁嘅，係啦，個轆係差唔多，跟新車差唔多嘅，係啦。佢依家用緊電動的士，係啦。嗱，睇下個樣，係啦 ，OK， 轉翻嚟呢度啦。咁嘅，車轆就係咁嘅。
底係一模一樣嘅，係呢個底啊咁嘅啊，兩架車一樣嘅啊，係啦，呢個一樣嘅。有咩分別先？即係啲 number 好似唔一樣，係一樣嘅喎。好，時間到，多謝呢兩個香港紅色、綠色市區嘅九龍香港及新界大嶼山嘅的士啊，多謝啦。好，多謝觀眾嘅時間到啦。例如訂閱、like、share、Facebook like channel、YouTube like channel、Facebook 版、YouTube 版。好，時間到，啱啱好，多謝收看，多謝我嘅節目，我嘅節目，多謝晒。好，下次再見，拜拜。